好啲歌係，我唔敢話我會試好多新嘅嘢，我覺得都係將最基礎嘅嘢做好啲俾大家睇。咁我會希望呢支咪可以陪住我永遠支持你啊！永遠支持姜仔啊！自己有冇咩成長可以分享一下？哦，你啊，心情環節啦。心情環節，我想唔可以幫你拎住啲支先？心情環節，其實我真係每次都冇乜特別去諗，因為我覺得我都係想根據我當下嘅心情，睇下有啲咩想分享俾大家。咁啊，好開心啦，係啦，我覺得出道第7、第8年都真係好，時間過得好快。頭先入咗呢一行之後，見到好多唔同嘅事情，亦都經歷過好多唔同嘅嘢。咁啊，自己一直都學緊點樣去處理好多嘅問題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好多位，我覺得我自己都未處理得好好嘅，係我覺得令好多在座嘅各位可能同大家講你中意姜濤嘅時候，多少都會有啲身邊人都會話你中意姜濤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方面係好重要嘅。我覺得自己都有相當嘅程度需要去做好啲啊。咁啊，係咯，我都希望大家照顧好自己身體，係唔一定話每一次咩 event 咩你哋都要出現。其實我好想同你哋講嘅就係，你哋每一個人自己先係最緊要。我唔係最緊要，我好想同你哋每一個人講，真係因為我希望我哋出現係可以令到你哋自己變成更加好嘅自己，係而唔係好多時候為咗去好辛苦做好多嘢，但係忘記咗自己。所以我會知道你哋喺度就得㗎啦。所以係將你哋擺喺自己第一位。OK。好啊，你踢歌係要搞一陣我哋咩？你又長大咗啦，同埋知道阿姜真係好留意大家，所以先會話你哋一定要以自己作為自己最重要嘅人，你哋係自己嘅 number one。當然將你顧得好好之後，你嘅愛分享俾阿姜咧，非常歡迎，但係一定要懂得去愛惜自己。咁阿姜都會愛惜自己嘅，因為佢好錫大家，所以喺知道今日要嚟見大家之前咧，佢已經準備咗一份禮物送俾大家。我將以下時間交俾阿姜。係呢首歌係係咯，都想唱好耐嘅。我覺得因為我都唔係話好識去講啲乜嘢，我覺得呢一首歌有好多嘅歌詞可以表達到我想講嘅嘢。咁希望大家中意。係呢首歌叫一首簡單的歌，係。好，你可以好緊張。